老豆，喂，戇居居喺度咁望住個腹肌，發晒魔。屌你嗰腹肌啊！我就係睇佢，好似有個兔，有一個大白菜咁啊！咁你都睇得出大白菜，面目全非，唔知咩屌嚟。你老味個點啊我！嗱阿坡啊冇樹，換嗰幅畫咯，換咩話？嗰個一伏梅一伏五梅嘅，佢哋一換就換兩幅啦。即係兩方換晒嘅。換乜嘢就唔知啊你而家，唔知換乜。但我畫隻龜上嘅。好，揾條保姆梅佢先。啊，佢整咩落去好咧？應該你係咪話龜類嘅咩？畫隻龜自己畫喎，啊，諗到啦！咩料咩料？嗱，我啱啱入去睇到啊，兩對嘅，嗱，呢兩對嘅啊，恭喜發財，得心應手，屌你老味，恭喜發財啦！呢副嘅，睇先，廢春都拆埋，笑死啊！哇，咁誒，睇啱唔啱先？咦，啱啱好喎，又真係喎，啊，真係幾鳩好喎，即係剪兩球幾得啦。係啦，順數數咁啦，睇先，咁一陣袋整啊，咁矮，係啊，喺度。係咯，個個地嘛多啲。繞翻隻翻轉，嗰個柱又唔啱，個柱喺中間，個柱褪正中咧咁喎，差啲啊！啱啊，咁啊剪度先，好啊，剪彩咁啊！攞下塊嘅大白菜，打個眼鏡先，係咁青。啊，咁為咗白內障啊，唔得嘅咩？你近視咁啊，近視同乜老闆咁，得啦，睇睇效果。睇效果先，哇！哇靚喎，掂喎啊，真係靚喎，啊掂，好。真係好靚啊！我睇到嘢。你一陣先整好先，梗係我一件拎出去攞啊，對佢補，攞到我一件就睄到啊，咁整啦。你啲叫咩？靈性本改造係嘛？靈感啊，靈感噔噔噔噔，得心應手，係好啊睇，真係好睇啊，啊！真係好好睇，嘢咧。高檔揮春啊！屌你老味，你啲偉春我嘆啊，關到先。咦呀，啊真係正嘢。正嘢。好啦，整埋呢次先。有靈感啊，好多嘢都識做，做出你個效果就咁凍噶啦。你首先做乜嘢係講個靈感先，唔係喐手住，諗諗先。點解有啲嘢就好巧嘅啦？啱啱撞到，啱啱一撞到咁你就啱啱俾你發現咗嘅嘢。你揾啲，成日揾你都揾唔到嘅，成日諗你都諗唔到，成日揾都揾唔到。啱啱一撞到，運氣都係咁嘅。所以你多啲出街，多啲去了解。咁你個運氣就有噶啦，所以啲運氣係嬲尾近路嘅人嘅，有準備嘅人，有準備嘅人嘅，所以你四人出街嘅，就算出去有剪執你都執唔到啦。有剪執，而家仲有剪執嘅咩？有啊，我執過50蚊啊，喺邊度執啊？就喺閘口，一出咗嚟個閘口。人哋話執錢要掉低翻啲嘅喎。我嗰個冇執，我叫老母執嘅。咁乜得㗎？我話喂，有條50蚊就執嘅我。笑死！係啊，咦嘢佢真係嗱嗱聲我冇。好，大家都要嘅呢隻嘅恭喜發財，大家都要。見到得唔得？得，上畫得唔得？靚啊！係啊，你啊正啊，正啊，條條都得晒，係咯，得心應手，恭喜發財，係一齊來，一齊來，一齊來，好，華偉春啊，小炮仗，俾你唔巴啦，自己笑炮仗，睇住啊！好，大家大利，大家大利，大家大利嚇，心想事成，得心應手，祝大家得心應手啊！恭喜發財，得心應手。咦睇
嗱，個整整嘅人嚟話，我話邊度買嘅呢個惠春咁嘅咁，啊，觀光路買嘅，啊，醒好多喎。係啊，好睇喎真係。誒，紅色襯翻係啲 cushion 啊。即係唔係話全部白咧？啊，你把掃把又幾好掃啊嚇！買翻你唔好掃㗎，嚇買翻你咁脹，啊啲嘅掃啊咁脹，個掃翻你佢係軟鳩任，屌你個老乜剁斷佢，啊剁斷佢咁好掃，佢幾撚都掃得晒啊！10零蚊把掃把啦，你睇佢掃剁咁脹咗你啦，佢做乜你要對肉叫剪剪唔得咩？剪咗線啊！哦，叫線嘅剪口好剪過啦，我嗰啲咁嘅咁啊夾硬用多你細佢，掃把你要改改嘅。講佢啦。